睇返你尋日嘅電子裝置使用記錄。你刷手機 App 動態消息嘅時間係咪多過你原本預計嘅呢？呢種行為其實同你嘅個人自律能力無關，亦唔係你嘅性格有缺陷。呢個係一個必然嘅結果，因為依家嘅數碼界面根本就係專門設計到同人類嘅認知架構產生互動。人類做決定其實係依賴一個叫自我調節 （self-regulation） 嘅內部管理系統。當網上平台不斷為你提供自動化嘅數據流，佢哋就會打亂你嘅行為時序，從而中斷咗呢個內部系統。喺1991年，心理學家阿爾伯特·班杜拉 （Albert Bandura） 發表咗一項研究，證實人類嘅自我調節係一個動態嘅運作系統，由3個唔同嘅功能組成。第一個係自我觀察 （self-observation）， 即係當你自覺地監察自己嘅行為，並記錄自己點樣分配時間。第二個係判斷過程 （judgmental process）， 即係你會對照自己嘅個人標準同長期目標，去評估自己當下嘅行為。第三個係自我反應 （self-reaction）， 即係你根據個評估，對自己作出內部糾正或者感到滿足。當呢3個功能喺無干擾下運作，你就可以自主控制自己嘅行為。現代嘅軟件編程正正就係設計嚟系統性地破壞呢個3步系統。當你用緊一隻有無限捲動或者即時通知功能嘅 App， 個軟件喺你啱啱輸入完指令之後，就會即刻帶出新嘅視覺數據。呢種極速嘅傳遞喺你個腦行道系統嘅第2步之前就已經發生。喺你仲未嚟得及將自己當下刷手機嘅行為同你嘅個人標準做對照之前，個 App 已經顯示咗另一個你會有興趣嘅內容。呢種即時嘅外部刺激阻礙咗你內部嘅自我判斷同自我反應，直接用個 App 嘅推送模式取代咗你本身嘅自覺意圖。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現代科技點樣影響你嘅認知習慣，請即刻點讚同訂閱我哋嘅頻道。要改變呢種行為模式，你唔需要逼自己使出更多意志力。相反，你必須引入一個實質嘅延遲，等你嘅自我觀察功能有足夠時間去啟動。你可以喺你工作嘅地方旁邊放一件實物，例如一張粉紅色嘅便條紙，或者設定一個獨立嘅電子計時器，每15分鐘響一次。當你見到呢件物件或者聽到計時器響，就停一停，然後大聲講出你當下實質做緊啲咩。例如，你可以講：我依家睇緊 App 嘅動態消息，或者我依家睇緊一份文字文件。呢種直接嘅口頭描述會即刻逼你個腦進行自覺嘅自我觀察。當你大聲講出自己做緊咩嘅一瞬間，你就已經提供咗你嘅判斷過程運作所需嘅精準數據。你會即刻將自己當下嘅行為同你嘅個人標準做比較。如果你當下做緊嘅嘢同你嘅目標唔一致，你就可以透過刪咗個軟件或者熄咗個裝置螢幕去執行自我反應。你有絕對嘅生物學能力去做出獨立於自動化軟件架構之外嘅選擇。你觀察同修改自己行為嘅能力完全喺你掌控之內，而且你隨時都可以啟動佢。喺日常生活中，邊一個數碼應用程式最常打斷你嘅自我調節？你今日又準備喺台面放啲咩實物提示，去重啟你嘅自我觀察呢？歡迎喺下面留言區寫低你嘅策略，一齊分享實用嘅解決方案。